成日喺城市打轉呢，偶爾都想唞啖氣。咁最近呢，喺深圳發現咗一間叫雅烏素食餐廳。一行入去呢，好似入咗一個同市區唔同嘅地方喎。呢個餐廳呢，就喺南山長虹科技大廈嘅後門隔籬啦，可以坐地鐵1號線到高新園站 T 出口出嚟，行800幾米就可以到噶啦。佢嘅入口呢，好似嗰啲原始嘅小木屋咁樣啊，但係呢一行入去就覺得越行越開闊喎。空間入邊用咗好多天然嘅材料啦，冇太多嘅裝飾，但係呢又可以一下子放鬆落嚟。佢呢度嘅靈感呢，係嚟自於西南地區嘅傳統民居，即係嗰啲用木片當瓦嘅屋啦，冇經過任何嘅現代處理，但係可以扛住風霜雨雪嘅喎。咁佢哋就將呢份嚟自鄉土嘅自然力量搬入咗城市啦。呢度做嘅係東方人民茶蘇生活，呢度嘅菜品呢會根據四季嘅變化而改變啦。咁呢度嚟品嘗嘅呢係夏季嘅新菜單，夏日雅作。餐前水果係一個妃子笑同埋黃杏啦，選用當季嘅新鮮妃子笑荔枝。仲有前菜嘅部分啦，呢個三色番茄真係好靚啊，顏值。佢精選紅、黃、綠3種唔同顏色嘅番茄，去皮之後呢，再去精心咁樣醃製。仲有呢個應季嘅青芒、冰川茄，佢係選用啲夏季水分比較飽滿啦，口感上面呢都係比較清涼嘅喎。跟住呢，就係一個湯品啦，冬瓜湯嚟嘅。主要嘅食材呢係台灣改良嘅迷你香芋冬瓜，自帶啲天然嘅芋香味啦。跟住湯底呢係用咗五字毛肚啦、石橄欖啦，同埋新會陳皮去慢慢熬製出嚟嘅，比較溫潤消暑。主菜嘅部分呢，第一個就係藕餅啦，佢上邊有點綴一層薄片嘅藕片啦，口感都比較豐富嘅，食起身呢係比較鮮香嘅味道。仲有呢個馬蹄筍，最近嘅熱門菜品啦。馬蹄筍呢係夏季嘅專屬時令食材嚟噶，因為外形呢好似馬蹄而得名啦。食起身呢係脆甜鮮嫩嘅。仲有呢個老人頭菌鳳梨串，搭配咗一杯康普茶。炭烤之後呢，佢嘅菌菇呢會更加脆彈飽滿啲嘅。仲有呢個海白珍係主打天然嘅海味，佢有啲角鮮米啦。呢個食材呢對於人體濕氣比較重嘅朋友作用都好大噶。其他呢就係8種海藻類型嘅食材啦，飲起身都係比較鮮爽嘅。跟住呢就係主食同埋配菜，有呢個熟地黃湯麵啦，同埋海菜花炒七彩花生。呢個麵身呢比較緊實筋道啦，啲麥香味都好濃郁。湯底呢都係熬足2個鐘嘅喎。跟住呢個配菜呢就比較鮮香爽口啲啦，整體落嚟呢都係比較夠味嘅。最後呢係一道甜品嚟收尾，係有2款嘅甜品啦，加一款特色嘅飲品，非常清新解膩啊。係啦，除咗呢啲主食嘅菜品之外呢，佢哋呢度呢仲有下午茶嘅喎，又擺盤超靚嘅慕斯蛋糕啦，係有好多種唔同嘅形狀組合而成，口味上面呢都比較豐富啲噶，可以滿足得到好多唔同口味嘅朋友。咁除咗蛋糕之外呢，呢度仲有啲糕點啦、餅乾啦，下午茶時間呢，嚟點上一份咁樣嘅，過嚟傾下偈都幾舒服噶。所以過嚟食飯 high tea 唔等位，咁就要提前喺 Operice 開飯啦上面提前預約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期視頻就到呢度啦。想要獲取更加多大灣區最新吃喝活樂攻略同埋着數，記得上 Operice 開飯啦 APP 或者係小程序睇下啦。